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套嘅歐德賽馬堂影片。你哋好，我係黑雪。咁趁住喺暑假期間啦，即係馬季休戰期間啦，我都會繼續拍片啊，同大家分析翻一啲跟進馬啦，或者新一季嘅銀行馬啦。咁今次嘅頭跑咧，其實就想延伸翻7月15號啊，谷草煞科日啊，跑第一場5班千百米，最尾跑第3名嘅匹東方雷啊，作為暑假嘅頭炮啊。咁各位呢匹馬咧，其實就即係佢所隸屬嘅荷良馬房啦，其實已經係近嗰幾個月嚟講相當之注目嘅一個馬房啦。咁注目嘅原因唔係因為佢成績好啊，而係成績會比較差啲，或者即係勉強先畢到業啊。因為即係大家都唔善忘嘅，都記得佢最尾係憑盛大光輝嘅一啲獎金啊，令到佢可以透過15 win 啦，再加埋2100萬啱啱好達標嘅獎金，令到佢唔需要收信，就可以仍然可以保持個清白之身啊。但係預期呢個馬房咧，佢個兵源都相當之即係捉襟見肘啊，都叫做，因為佢新季，因為始終佢之前有心中有你，再加遠龍動武嘅效應咧，都令到好多馬主都決定拉倉去尋求一啲好啲嘅發展啊！即係譬如暑假期間，即係呢10日左右啦，其實都走咗匹嘉希旺啦，同埋即係機緣巧合啦，即都係一啲好有戰力嘅一啲中下班分子啊，或者甚至係可能都有1至2 win 或者2至3 win 喺手啊！咁其實對荷良嚟講，喺來季爭畢業咧，其實都有啲難度啊！咁但係睇下會唔會透過呢匹東方雷可以幫佢扭轉乾坤啦，因為其實我預期佢喺今季嚟講啦，或者叫2021呢一個賽季嚟講咧，相信都有啲表現可以刺激到荷良。咁其實各位呢匹東方雷咧，其實都可以形容佢為一匹慢熱啲啦，或者相對嚟講比較中長途嘅一匹馬匹啦。因為其實佢來港初期咧，其實已經連番交出追勢啦，特別喺418場次啦，喺史賓沙即係個發揮唔算好理想嘅情況之下，沿路啲直路都困失咗一段時間啦。其實佢都係輸5個幾馬位俾一啲認定好有前景嘅馬匹啦，即係譬如平海掌聲啦、荷花福星啦，都有一啲側身嘅短途精英啦。即係其實以佢個血統偏長嘅情況之下，都可以收復唔少馬位啦，或者即係交出表現嚟講已經相當之唔錯。咁你見到佢落入5班之後咧，因為始終比較慢熱啲啦，頭先都有講過，即係同埋佢個性能上都偏長途。你見佢跑1400嗰場咧，其實阿潘明輝發揮上有啲車前到，同埋好明顯係控制唔到匹馬，因為你見佢喺轉彎嘅時候，其實曾經湧過一段上嚟都幾悅目嘅走勢，但係入到直路嘅時候，佢又不斷咁內閃同外閃啦，即係基本上佢個操控上都仲有啲困難啊，所以嚟講佢最尾都係輸6個幾馬位咧，其實尚算合格啦呢樣嘢。但係其實你話最吸引嗰場咧，當然係必數係7月15號啦820嗰場次咧，佢跑1100米，即係5班1100米嗰場。因為其實呢匹馬咧，以往都係一匹留後嘅馬啦，即係相對嚟講會叫做善鬥後勁嘅馬匹啦，即係每次都喺末段交出一段唔錯嘅追勁啊。但係今次係用咗一個互連一世嘅跑法，就係沿途跟前啊。你見佢一起步嘅時候，周俊樂已經刻意騎幾步咧，令到佢可以迅速咁埋欄貼欄領放咧。基本上個跑法上完全顛覆晒以前跑得好嘅跑法啦。即係其實如果對於啲側身馬嚟講咧，如果佢嘅跑法上係有啲差錯或者唔啱嘅話咧，其實係隨時令到隻馬可以大敗而回嘅。因為睇翻佢頭3年其實快咗接近1秒咁滯，再加埋同時同佢一齊並頭領放係佢一匹扣女咧喜盈運咧，即係一匹供應好有韌力嘅馬匹啦。但係睇翻呢匹側身馬喺完全缺乏跑1100米經驗之下咧，沿途領放，而且個步速放得唔算慢嘅情況之下，其實最尾都係輸個零馬位俾退役咗嘅萬里威揚啦，同埋即係供應係有啲班底、有啲實力喺5班嚟講啦，即係活力寶區咧。其實再加埋7月15號咧，基本上係冇一匹馬係可以一放而回嘅。所以嚟講咧，對呢匹4歲側身馬嚟講咧，佢嘅表現已經相當之唔錯嘅。咁預期啦，佢踏入5歲之後咧，咁我相信馬房都會集中安排佢改做一啲中長距離嘅途程啦。其實再加埋佢嘅性能會比較靈活啲啦，即係以往可以用後追啦，或者甚至上一場7月15號820嗰個場次都可以用一啲比較主動啲嘅前領啲嘅策略咧。咁相信呢匹馬可以活用唔同嘅跑法啦。咁喺5班嚟講係時刻佔優勢嘅，或者再加埋佢一匹52分嘅 PPG 啦，同埋佢一路以嚟顯露到嘅鬥志都相當之唔錯。咁我預期佢應該都唔係5班嘅材料啦。咁我暫時估計佢5班至少1 win 喺手啦，咁上到4班應該都有條件憑啲輕磅啊，或者憑啲靈活啲嘅跑法，相信都應該可以爭取多至少1 win 喺手啦，即係預期就起碼有2 win 喺手啊。咁睇下有冇機會幫荷良叫畢到業啦，或者即係拉高佢嘅戰績，即係可以吸引多啲馬主去將佢嘅旗下賽區去擺喺佢個馬房度養啦，即係令到佢有機會達標啦叫做。因為其實預期呢個馬房下季都會苦戰，睇下呢匹東方雷會唔會幫到佢拉到多啲支持啦。係啦，咁我憧憬呢匹東方雷咧，來季可以有2 win 喺手啦，暫時嚟講。係啦，咁今次分析東方雷嘅影片就講到咁上下啦。如果大家對東方雷啦，或者其實今季嘅邊一匹馬有啲咩意見嘅話咧，歡迎大家喺影片之下留言啦。
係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